好，我係 Raymond。我係 Caranta。想問下你哋喺 LED 呢個行業做咗幾耐咧？我喺影音行業都超過15年㗎啦。咁都係一個經驗好豐富嘅老前輩。我係新手啊，做咗3年。因為見到喺 LED 行業其實女仔去做 engine 比較少嘅。咁今次我哋參加呢個 ACE 嘅培訓啦，想知道喺呢個過程當中有冇啲咩收穫？咁2日嘅 training 都排得好滿啦。咁有實呢個叫做實操啦，又有理論啦。咁就成個品牌或者成個 LED 嘅概念，我哋就清楚好多。咁之前都係交俾Epson 去處理嘅。咁而家實際做咗個 training 就會上手啲咯。你覺得 ACE 邊一 part 嘅 training 係覺得最有意思嘅咧？即係之前都裝好多呢啲LED 屏嘅。好多時有個問題咧，我哋去 troubleshoot 咧都冇乜一個好既定嘅程序嘅。咁今次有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知道佢點樣行，點樣去做呢個 troubleshoot，就會快咗咯。係啦。係啊，我見大家喺呢個過程當中都好積極去參加呢個訓練啦。邊一個環節覺得比較難度比較高？我覺得係咪考試呢個實操好嚴謹啊？好嚴謹，好嚴謹。係啊，但係好緊張啊！搞到我哋老師教得好好啊，手把手教學，所以都成功通過咗。恭喜晒佢。咁有冇啲advice 有啲建議俾我哋同埋我哋呢個課程嘅工程師？暫時都好圓滿。係啊，都未有咩變轉。好，我哋下次都希望有更加多呢啲機會。係啊，辛苦晒。Thank you。